Hi，我維維，今日我會做一個近期好 hit 嘅 game 入邊嘅一個角色，應該係一隻狸貓啩，我冇認錯嘅話。佢個樣就好懶下，成個大財主咁嘅樣嘅。我特別中意佢件衫，好有度假氣氛啊！有啲同學仔成日問我一陣會做啲咩啊？我個主題通常都係好即興嘅，所以就唔話你知。今日呢條片呢就有啲太光啦，我對相機啊、打燈呢啲嘢呢，就係一個 handicap 嚟嘅，成日都會出現好多問題，真係好煩啦。我頭先就示範咗點樣用三原色去溝呢一隻啡色出嚟，因為我已經冇晒啡色黏土啦。佢個頭就唔係一個圓波波嚟嘅，你就俾翻啲線條佢啦。用返同樣嘅方法加多啲藍色，你就會溝到深啡色噶啦。點樣去做呢個漸變色？我之前都教過嘅。今次漸變嘅範圍就唔多，所以兩隻色要對準先好對接。接咗5-6次，應該就會有一個初步嘅漸變色啦。咁你就好好咁樣包實呢塊黏土，因為會用好耐嘅。其實你都可以將個頭連埋個嘴一齊整，最後先至加返啲顏色上去。咁我自己就想玩黏土啦，所以將兩部分分開嚟整。而家就要將佢哋融合返埋一齊，相對會比較難嘅，但係冇乜所謂啦。我覺得呢一塊似眼罩多啲咯，好搞笑。尼克隻眼呢，就係紫紫地、藍藍地，比起細細嗰兩隻嘢呢，係淺色啲㗎個眼珠。放返埋隻耳仔，咁我上面呢，將佢隻眼改大咗，會精靈啲啦。衫領呢度呢，就最好等佢漆成乾先貼上去啦。剪下佢，收下佢，下面呢，再貼多一塊布，右邊呢一塊比較長，遮住少少左邊。究竟佢條褲係卡其色定係軍綠色呢？我都有少少睇唔明。我發現每一次顏色比較鮮豔嘅時候呢，就會過分曝光啦。不過我想講呢一款黏土最大嘅優點就係顏色鮮豔咯。將條褲中間分界，然後呢，用圓珠筆去按壓啦。因為呢個工具會反光啊，所以飛。加埋條褲嘅接紋同埋中間嘅拉鏈位。嗱，今次呢支圓珠筆咁細，你唔會話有見到我個樣啩？要支撐嘅地方就加支牙籤喺中間啦，咁樣真係好好多。咁似意支嘅，呢條尾真係好有用，可以幫成隻嘢企得好穩。加多一塊黏土就可以令佢突出嚟嘅嘢更加有層次感。其實都係好隨意嘅，整黏土公仔都係好隨意。你可以大概咁做到個輪廓啦，心情好呢，你咪加多啲細節咯。反正 get 到你想整咩就得啦，整得唔好咪有笑下咯。我喺呢度呢就好得閒啦，明明已經有顏色，又走去加顏色，小朋友唔使學。
而家我就開始畫樹葉啦，記得要用防水嘅亞克力顏料。如果你唔畫葉，就可以畫下啲泰國衫嘅圖案啦。教你點樣畫呢一塊俾蟲咬咗一啖嘅樹葉。畫埋襟章同埋呢3粒紐，完成。轉個圈嚟睇下，我覺得我呢一隻係比較後生嘅，身形比較結實，皮膚比較黑。唔知你有冇玩呢個 game 呢？你中意我影片嘅話就 like 啦，留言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最近呢，我就喺度睇緊啲格仔鋪，可能會租㗎，敬請期待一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